幾時都話華發嘅門面做得係最足嘅，無論呢個盤賣咩價，俾人哋嘅感覺就係哇好高端啊，哇呢個會所好正啊，哇呢個地方我想買啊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佢嘅健身房啦。咁你返到屋企嘅話，你就可以即刻落嚟呢度做個 gym，跟住再返上樓再沖個涼，又一日過啦。哇！佢呢個門有啲 cheap 地、空空地咁咯。不過佢有個好處，你睇下佢入戶呢一棟呢，就係你屋企啦。跟住佢成棟呢係2梯5伙嘅，跟住呢一套呢係113個方，你嘅右手邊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啦。跟住入咗嚟之後呢，有一個房間，公共洗手間呢都喺呢一度嘅。我覺得佢嘅裝修有啲似粵曬啊，粵曬嘅裝修風格都係咁樣嘅。跟住呢，你再睇下佢個陽台，佢嘅陽台呢係睇住我哋嘅珠海大道嘅。但係佢呢個戶型有個好處就係佢係做咗南北通透嘅喎，佢成個 feel 啊，真係好似越曬啊，我越睇越似。跟住佢嘅休息房間呢，仲有3個，呢左右兩邊都有一個。跟住呢一度呢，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開間大細呢，其實係好夠用嘅喎。咁右手邊就係佢嘅衣帽間咁樣。總體嚟講呢，佢嘅裝修呢就麻麻地啦，但係位置呢，你話去邊都 OK 嘅。畢竟佢話第4代嘅住宅，有會所啦、恒溫泳池啦、健身房嗰啲都係具備有嘅。